大家好，最近呢遇到兩個客人呢，都係差唔多嘅情況，都係入到去佢嘅元神宮裏邊之後呢，就覺得好大霧、好迷茫咁樣樣嘅，咁所以亦都反映咗佢現實生活中其實都係好迷，有啲嘢諗唔通，有啲嘢諗唔開，咁所以呢，就會裏邊好似好大霧咁樣樣，咁嘗試清咗佢呢，又會返嚟，清完佢又再返嚟。跟住我就發現，其實呢一個狀況呢，係佢哋自己不停將自己陷入去呢一種迷惘之中，出唔到嚟。咁呢一啲嘅狀況呢，即係話必然一定要遇到，要佢哋自己打破呢一個局面嘅，係需要佢哋去學懂某啲嘢，係一個好緊要嘅 learning lesson 嚟嘅。所以無論我喺元神宮嗰度點樣幫佢改呢，佢都係會打回原形嘅。咁所以咧，喺呢一次咁樣樣遇到呢啲客人，我就發現有啲迷茫，有啲唔好嘅時候咧，係人生必經嘅。所以大家要明白，好多時唔順暢啊，有嘢諗唔通咧，其實係一個考驗嚟㗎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衝破佢哋需要經歷嘅考驗啦。